今日維修呢一部係抽濕控機 CCD。等我開咗後邊嗰個螺絲。喺抽過程之中聞到啲好大嘅味道，同埋有漏氣，所以非常之嚴重。風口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就抽唔到。而家拆開後邊睇睇，叫做安盛科。呢兩粒都係。好，而家拆開檢查下先。